馬克西姆嚟廣州睇廣州話正音字典，夠唔夠膽接受下我嘅考試？好啊，好，而家開始啊！全部冚唪唥追女孩、溝女、叛徒、染仔，對牛彈琴。呢個係我記得嘅。 The chicken and 雞同鴨講眼碌碌，生仔未必就係福。要草新抱要分屋。今天我汗水飄過， 17歲那日不要臉。參加了挑戰。邊個係最靚仔嘅粵語老師？嚟咯，張弛老師好，100分啊！難度加大啦，開始啊！好啊，偷懶、咩咧？蛇王、吝嗇、孤寒，猜一個歇後語啊！風吹皇帝褲浪。一絲不掛。不是，跟剛剛孤寒有點像，但是中間呢要加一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的9。孤鳩寒，佢講嘅唔係我講啊，無巧不成書，有咁啱得咁巧，做賊心虛。冇聽過呢個。即係你身上如果有啲屎，咁叫做周身屎，身有屎。啊手忙腳亂，忙到踢晒腳，哎又得喎，胳膊做橫歪拐。手指嘔出唔嘔入。你講出粵菜裏邊最好食嘅5種菜。白切雞、魚生、乾炒牛河、蝦餃、叉燒包，你講出你愛廣州嘅3個理由。好食，好食，好食。